呢件仲唔大個？呢件都唔 oversize，都係批緊個頭俾你啦。唔係我啊，咁我想問下，咁佢嗰袋紙皮咁點計先？阿陳生，哦，上頭落 order， 有啲乜嘢你就唔出聲嗰啲啊？係咪啊？係咪有啲乜嘢唔出得聲先？嚇？Sorry。咁你依家佢哋嗰啲又俾相，我哋嗰啲高咗嘅就唔俾相，咁點計啊？阿陳生，發表兩句啊！喂，香港街市向東發展啦，仲搞橫啊！發表兩句先啦，真係。你咁樣樣唔係一視同仁喎。喂，唔出奇啊！你依家都唔係一視同仁，你做嘢都咁樣樣嘅，有問題咯。OK 啦。